大家好，我係來自張宏偉小學嘅，我叫黃日俊。我今年6年班啦。咁我對於環保咧，我平時飲完啲紙包飲品，我會將紙包飲品剪開，跟住清洗，跟住再拎住紙包飲品去樓下嘅環保垃圾桶掉入去。跟住平時喺屋企會將已經冇用嘅通告用嚟再做草稿紙，然之後真係用完，我會將佢哋儲埋喺一齊。依家我後邊嘅就係我哋學校嘅回收箱啦。呢個係藍廢紙、黃鋁罐同埋啡膠樽，而呢啲已經唔再用嘅呢啲廢紙咧，就會係擺喺呢個箱入邊。呢個係紙張，我哋記口訣：藍廢紙、黃鋁罐、啡膠樽。咁我哋呢一張廢紙就掉喺呢個藍色嘅回收箱裏面啦。哇，同學你好聰明啊！我哋學校咧仲有好多環保嘅設施。我哋除咗可以回收呢啲飲過嘅紙包飲品，我哋仲可以回收一啲打印機用過嘅麥兜。呢個咧就係專門用嚟回收打印機嘅麥兜。如果我哋用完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喺呢個黑色嘅窿呢度將啲麥兜擺入去，咁樣就可以做到我哋回收嘅目的啦。